好嚟啦，正式開始，係笑話。雷洛啊！ OK，嚟啊！有一個早上啊，有兩隻鴨仔喺個魚塘嗰度游水，一隻咧就叫阿強，一隻就叫阿芝。咁啊咧，阿芝踢水嗰陣咧，唔小心踢到阿強個頭喎。但阿強咧又冇嬲佢喎，點解咧？哇，點解？係咪好難咧？點解啊？好難喎！呢個係考啲乜嘢啊？啊，四字詞語嚟嘅。係冇錯，答案係四字嘅。開估啊！因為阿強唔怪之得噶，拜。好冷唉，屌你接近係夾硬雷洛級數喎，10分我屌鳩你啊！我求其揾嗰啲四字詞語，跟住作個名係咩阿芝芝咁樣，屌你唔怪之得啊黐筋！我屌笑話雷洛啊，嚟啊知唔知點解 Juno 啊！Juno 麥浚會攞呢個發泡膠啊，隔住啲風啊？咁乜撚啊！型啊！嗰乜撚？知點解 Juno 攞塊發泡膠隔住啲風啊？零格風喎，唔係啊，係點樣咧？因為風和風之間隔了風波，無數風波，係咁。拜。我屌你，講乜撚啊！我以為佢講咩極醜惡咩，攞塊哇！呢個傻佬仲撚傻，水嗰個紙皮啊！屌你，不如攞 condom 啦，紙皮得咁 condom 都得啦。笑話雷洛，係嚟啊！你知唔知邊個浸水係唔會死嘅？嗰個題目太大啦，即係邊個你其實好多人都得嘅喎，男定女定咩啊？歌手冇，普通求其估啊！點估啊？唉，開估啊！周章啊，因為大費周章。仲有個，夾硬都你知唔知鳩啊！屌你！你知唔知點解 Mario 揸車會叫啊？ Mario 揸車會叫，冇去跳起叫咯，講咩？錯啊，因為佢揸嗰係卡丁車。卡丁車又好笑，卡住條丁咁樣好笑啊？吓，唔怪之得仲好笑啦！屌你，我而家成個腦就係記得唔怪之得嘅，反而俾個夾硬雷洛領先啊！我冇辦法相信。笑話對咯，好係你啊！一個人一路做 gym 一路笑喎，點解咧？因為開住笑話雷洛，係因為 gym 自喜。幾好笑呢個啊！仲有一個，係啊，啊，笑話雷洛嚟啊！喺年宵請雞翼幫手寫張揮春，但係佢唔肯，仲同我講咗一句嘢，係咩咧？我唔係人人都寫嘅喎。錯，係依依不捨。依依不捨啊 ！OK，佢把聲幾好笑，講真，佢把聲係幾過癮嘅，我覺得係把聲少少加分。配音員級數，笑話雷洛係嚟啦，雞翼問米爺同顏教而家幾點？係而家幾點啊？米爺就話而家係9點，但係米爺顏教米爺話而家係9點，但係顏教話而家10點，點解咧？唔同時區啊？唔係啊，係咩咧？因為的士狗個錶跳得快啲噶。我屌，晚安。幾好嘅，幾好嘅。除咗未識分顏教同米爺之外，雖然我覺得未識分顏教同米爺咧係好笑少少，我個人嚟講，個時間差有趣。OK，嗱，暫時咧呢個顏教的士狗係比較有深刻印象。抹低先，阿叔已經老啦，記唔到啲笑話，有時唔怪之得啦。
啊，暫時唔怪之德都入選，其實係好不理想啊！究竟唔怪之德會唔會有機會冠軍呢？轉流都 OK。風和風之間隔了風 block， 無數風 block， 戇鳩啊！直頭係。喂，呢個我最近有個地獄笑話喎，少少地獄笑話。我喺台灣呢，有架 lift 呢係專為霍金而設嘅喎，因為呢，佢個箭嘴係斜向上嘅喎，你睇下明明隔離嗰係直落嘅嘛，點解我係斜向上喎？咩啊？台主警告一次，接受警告，接受警告。笑話雷洛啊，星，嚟啦！你知唔知 JJ 大嘅人去廁所會唱咩歌？我知喎。哦，你知啊？唱嚟聽下。啦啦啦啦啦！你唔知啦，屌你！拜拜。我啊知啊。想陰鳩喎？你知唔知 JJ 大嘅人會唱咩歌？沒理據，無需太介意早退。笑話，雷洛，嚟啊！要練一樣指有咩條件啊？兩個。手指夠粗。做過呢位。手指夠硬淨。錯啊，係混血同埋肥啊。拜。哇！屌幾勁喎！呢個都 OK，呢個啊，呢個都唔錯嘅，終於有波入啦！笑話雷洛嚟得有一日啊，上緊英文堂嘅時候啊，老師就問啦 ，Who is the most beautiful girl in the world? Give me an example。跟住有條契弟咧就答啦 ，The most beautiful girl is example。跟住老師問 Why？ 跟住嗰條木嘴就答啦 ，Example 嘅中文就係例子，最靚嘅女仔就係例子。Bye。麗家軍啊，俾麗家軍入侵啊！屌你老母！自我介紹先，自我介紹先。到我嘛，我係肥貓，我係勵志頭號打手，金姐頭號打手。咩啊？做咩啊？西卡本人咩事？邊個係你啊？邊個啊？你叫西加戇鳩鳩啊？邊度？邊度啊？西加戇鳩鳩，睇下先，呢個啊？呢個係啊？呢個係啊？係咪呢個啊？喂，笑話。哦，笑話。笑話係你啊！西卡戇鳩鳩。我唔係 Coconut 啊！我有朋友喺隔離，但我唔係 Coconut 啊。係，你可唔可以唱一次 Billy Choi 嚟聽下？可以啊，但係我可唔可以講個笑話先啊？可以。你知唔知呢個世界上有咩鎖係好撚勁㗎？有咩鎖係好撚勁嘅？電子鎖。錯啦。錯。答案係突破自己創新界限，成就解鎖。OK。幾好。嚇！你敷衍，我覺得唔好笑㗎，但唔係你演繹得好笑。我演繹得係有演繹分㗎。梗係有啦。吓？咁啊，我試下演繹到好好笑啊！我最近成日聽 JFF， 所以圍爐咁睇我直播，由創歌一語道破，梁隊長不再自當初，咪好冇笑啊！麻麻地。我屌啊！好啦，拜拜。麻麻地啊！突破自己創新界限，成就解鎖。唉，聽一聽成就解鎖先啊！突破自己創新界限，成就解鎖。粉笑話，雷洛嚟啊！咁啊，牙粉啊同登日嘅輸家去印度啦，準備。係。咁點解喺機場咧，牙粉一定會第一個到咧？係。點解咧？因為佢牙粉係中意鮮味。拜。幾好嘅呢個都啊，唔錯嘅。祝福佢百毒服務周到。有冇得救呢位手足？有啊。笑話。雷洛嚟啊！知唔知加南海軍最唔中意搽咩膏？唔知。
愛夫堅啊，點解咧？自己諗啦。又喺度表白，屌你！唉，又喺度表白，愛夫堅啊！對唔住啊，香港腳發作，用愛夫堅啦！笑話雷洛啊，係你知唔知 JFT 四子入邊邊個係 AI 認證最細支嘢？咪嘢，不是，開估啊！係你啊，因為 GE Mini。拜拜。咩意思啊？呢個係哦 AI 嗰個名係嘛？GE Mini 差垃圾笑話，勁條撚啊！暫時最不好笑啊！呢、個笑話雷洛嚟啊！兩個啊，第一個 Tommy 嘅前妻啊，最唔中意睇邊套哈利波特咧 Tommy 嘅前妻最唔中意睇邊套《哈利波特》？冇錯啊，答案係《王子的背叛》咧。OK 嘅呢個都第二個啊，第二個 Michael Jackson 啊 ，Moonwalk 倒轉啊，倒轉撞親又唔會講乜嘢。Moonwalk 本身就倒轉噶咯喎，已經 Moonwalk 倒轉未向前行咯，真係咩？Moonwalk 倒看出，係咪？咁上下啦。即刻，拜拜。行 Moonwalk 倒轉撞親人，因為正常向前行咯，真係屌佢老母，講乜笑話？雷洛嚟啊！點解藏嗰隻貓叫雪雪啊？因為白色。唔係，因為可以掩飾佢啜到雪雪聲。哦。拜拜。仆街點解又接到你嘅拍手人？頂你個肺啊！咁多人入邊都接到你，我鳩撳噶啦喎！仆你個街！亞視嚟噶喂！笑話雷洛嚟啊！ JFFT 分上下緣，邊個會喺米爺下面呢？冇啊！雞翼，因為泉下有 G。泉下有 G 啊！屌你老母！花石級笑話，笑話雷洛係嚟啊！易 Sir，你知唔知打下超要點打？係嚟啊！下超好嘅。OK，暫時最好笑啊！呢個幾 Q 呢個唔錯嘅。呢啲女講嘅幾得意啊！你試下仔講屌撚到佢用啊！笑話雷洛嚟啊！你知唔知喺火影入邊邊個角色嘅老豆最撲街啊？邊個角色嘅老豆最撲街？係啊，唔知喎。係李洛克啊，因為小李阿爸正撲街啊！拜拜。小李阿爸正撲街，幾好幾好，呢個唔錯喎。小李阿爸正撲街喎。屌你阿爸正撲街！同你煲劇氣到晒。小李阿爸去躝街。喂，係笑話。雷洛係。小明咧有一日去咗酒樓飲茶啦，咁侍應唔小心突然間成壺滾水咧倒咗落去度啊，咁佢就嗌哇好嘢，咁跟住咧就即刻廚房有個廚師出嚟攞支地拖棍搏佢，點解咧？點解咧？因為情況緊急，衰唱唔到添，突然間我想打你首歌啊！情況緊急，即刻攞棍搏，快速降溫啊！唔好意思，就係咁啦，多謝。我屌！情況緊急，即刻攞棍搏，快速降溫，幾好笑。呢啲係要呢啲女講咪好笑咯，都係有句，就係夠失敗，佢哋係炒咗先好笑。笑話。雷洛，
知唔知點解仙妮老師呢一期咁少喺 Lolly Talk 度唱歌，去晒晚安嚟度唱歌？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之間有一個紛爭，紛爭。紛爭啊！紛爭啊！哦，唔係呢個幾好笑㗎，個紛爭係紛爭，你點睇啊？牛佬似攞金球獎 ，Lolly Talk 之間有個紛爭啊！紛爭啊！講真幾好笑呢個笑話。雷諾嚟啊！有兩個咯，第一個係知唔知 GFFT 邊個最冇骨氣？邊個咧？係你啊！點解啊？因為無骨雞翼。冇骨雞翼，哇！暫時第一名啊，幾好笑呢個。仲有第二個就係大笨象同埋蛇就相遇啦，跟住條蛇就問大笨象我未見過有人條雀生喺塊面度，跟住大笨象就駁翻佢話我未見過人塊面生喺條雀度。哇！幾好笑。黃色笑話，拜拜。好鹹濕啊！呢個笑話。笑話。雷諾。嚟啊！知唔知男仔通常中意女仔個樣、個波定係個囉咧？樣咯。錯啊，係囉啊。點解咧？因為通常男仔中意講得閒一齊出嚟食個飯咯。拜拜。出嚟食個飯我幾中意呢個，講真，我幾中意呢個。即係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咧，其實咧我哋所謂嗰啲咩 JFF 通咧，一切咧就係其實有少少源自於呢一句嘢啊！我唔知大家當時有冇睇嗰條片啊？唔係咩壽司郎嚟，一齊出嚟食個飯咯嗰條片啊！細個有冇睇啊？起碼都19幾年前㗎啦。自從嗰條片咧，唔知又係訪問啲毒撚定乜鬼嘢啊？定係 speed dating 啊 ？speed dating 啊，係 yes， 出嚟一齊食個飯咯。基本上就係源自於嗰條片啊！所有嘢咧個尾音拉到勁撚柒長咧，想俾大家人睇一睇啊！因為有啲手足唔知道啊。個心態就係出嚟食個飯咯。What the fuck？ 你呢條片你一睇完真係笑撚到，同埋嗰條友個樣有少少似梁少啊。其實我覺得，不過你哋覺得唔似唔緊要啦。我係呢段，反而都會係揀 sweeting 呢方面咯，真係個心態就係出嚟食個飯咯。出嚟食個飯咯。食下煲湯嗰啲我都係冇問題嘅，反而都會係揀 sweeting 呢方面咯，真係個心態就係出嚟食個飯咯。嚟到聖誕新，出嚟食個飯咯。講真，其實佢呢一個咧，就係 JFFT 嗰個通嗰個起點啊！我覺得佢其實呢一句影響咗呢10年嘅所謂潮語嘅歷史咯，即係嗰啲師兄嗰啲，其實咧都係即係嗰個開山鼻祖，真係嗰個起點啊 ！JFF 通嗰啲起點咧，出去食個飯咯，師兄啊，咪撚鳩狗咯，其實係呢一個出嚟食個飯咯。個飯咯，耐性咯，做到朋友先咯，啱傾咯。喂，係你好，你好，笑話，雷諾嚟啊 ，JFYT 佢哋上完 YT 個演唱會之後，點解得米爺同埋長哥病咗？點解咧？因為得佢哋兩個帶住黑潮，佢哋病咗啊！哇！黐撚線！我屌，唔係你哋播，你哋剪翻我一個啦！屌你呢啲女講咪好笑咯，你試下仔講，屌撚到去容啊！
你可唔可以問我係咪長頸鹿啊？你係咪長頸鹿啊？係啊係啊，我係好高嘅長頸鹿啊！你可唔可以問我係咪水母啊？你係咪水母啊？嚇你戇鳩啊！啱啱先係長頸鹿，拜。笑話雷諾冠軍係咪？有一日咧，我就喺度問啊，問 AI 究竟 JFFT 邊一個係年紀最細咧咁？答案咧就係 GE Mini 有個GE Mini 冠軍，亞軍咧就係 Lolly Talk 先嚟。點解咧？而家冇喺 Lolly Talk 度唱歌，轉咗去晚安妮妮度唱歌，就係因為佢哋之間有個紛爭，就係亞紛爭。季軍咧就係火影入邊咧，邊一個角色個老豆咧係最撲街咧？咁樣答案咧就係燒你阿爸正撲街。包好笑唔好笑送會員最後機會，邊一個係你？等咗成個鐘，唉，俾你接埋啊！笑話雷諾嚟啊！唔怕一萬次怕咩啊？萬一錯答案。只怕我仔細會愛上你。完㗎啦，完嘅自己 cut 啦，屌你！收隊，聽不下去啊！我屌你！只怕我仔細會愛上你。我準備入㗎啦，你準備好未啊？